先頭我仲同老婆講笑，即係唔會嘅，其實係啊，就如果唔係趕住翻廣州咧，我哋喺度住一晚啦。咁啊，如果係見到咧，我就唔會住咯。日六。佢嗰啲肥豬肉咧，好似化嘅咁嘅，唔覺肥啊。係。有啲如果燶嘅仲會脆邊添。呢個叉燒燒排骨一樣咁好食。叉燒靚。叉燒靚。哦，要擺嘅。佢唔係要省錢嘅呢代言呢嘛。哦。佢搞幾錢一碌啊？我要蔗汁。我要醬汁啊。係啊。你要蔗，我要蔗汁。要條細。幾錢一支啊？一條12。哦，青皮蔗。到早餐時間啦，咁啊睇下有啲咩食？啲炒粉啦、炒飯啦，炒飯好似仲幾好喎。哎呀！至於呢度有腸仔有蔬菜嘅，咁啊我要雞蛋啊呢啲咯，我要呢個，幫我夾一隻。咁啊粟米我唔要，我要番薯一嚿仔，可以。跟住呢度係有蒸包嘅，呢個蒸包唔好。與此同時呢度都仲有麵包多士咁啦，第一件落去自己整咯，都好嘅。下邊仲有果醬添，果醬我就不需要了。我呢度仲有煎蛋，咁我都會要一個煎蛋嘅。蒸包。我唔要蒸包。饅頭蒸包。佢最中意食蒸包。要一個咧。你要咧？同埋呢度仲有鹹蛋，呢個係配粥嘅，我係要食粥嘅。我都會要半邊鹹蛋，咁仲有一碗白粥我都係需要嘅，應該可以啦嚇，少少夠嘅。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咁啊又嚟到我哋今一次珠海澳門之旅嘅最後一集啦，就係我哋喺珠海斗門嘅遊玩嘅。咁啊而家咧酒店係有自助早餐啊，呢個就係我哋早餐啦。咁佢係自助早餐嚟嘅，老婆就攞咗呢啲咁啊少量嘅澱粉質同埋大量嘅蔬果啦。咁啊呢個咧就我咧就要多啲澱粉質嘅，咁因為平時行得路多咧，活動多啊。咁啊焗過嘅多士啦，烘過嘅多士啦，雞蛋啦、鹹蛋啦、番薯啊、煎雞蛋啊，哇3個蛋添啊，同埋一碗粥以及一杯果汁嘅。咁我哋訂呢個酒店咧就叫漢庭啦。琴日都同大家講過佢嘅價格就真係好相宜啊！琴晚住得都幾舒服嘅。中間係有小插曲有陣先講，但係都無傷大雅。然之後咧但係仲有一件事情我哋一早知道嘅就係咧，我哋嘅房間咧淨係包一個自助早餐嘅啫。咁啊仲要係因為我係金卡所以先有嘅。如果唔係金卡你係冇嘅，咁嚟到呢度我哋2個人噶嘛，佢就淨係得一份早餐，咪俾補錢咯。咁其實還可以嘅，18蚊嚇，18蚊，你費事落去騰嚟騰去周圍食啦。係啊，煩啊，飲茶剩啊，因為我哋最需要第一個真係好鬼煩。怕麻煩係一回事，另外一回事咧就唔想食到肚滿腸肥，食下呢啲粗糧咪好咯。咁同埋咧酒店房間係咁嘅，琴晚我哋住首先必須要講清楚，佢只係收咗我哋200蚊不到嘅啫嚇。咁係真係幾個停車唔使錢啦，熱水又夠熱啦，又夠大啦，該有嘅都有啦。咁服務又夠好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就係冇咁新淨咯，就冇咁新淨，僅此而已㗎啦。同埋琴晚嘅小插曲係咁，我哋晏晝去到酒店房間，一切如常冇事。跟住到夜晚食完飯，翻到酒店房間嘅時候咧，就嗰張房卡插咗嚟咧，就會等咗陣，佢就會熄燈，跟住着翻咁。咁啊，梗係落去揾前台嗰啲姐姐去解決，佢解決唔到，佢話可能系統故障啊，咁然之後就同我哋換嗰間房，非常之快捷，冇任何問題，唔會話等等先啦，冇呢啲咁嘅嘢嘅，即刻揾個姐姐上嚟搞咁咯，幾好嘅嚇。好，食嘢啦，食啲早餐嘅好處咧就係樣樣都有啲嘅咯，就唔使話全部聚埋一堆一大份4隻蝦餃咁樣啊，食碗粥。食啲有味嘅東西，啲蔬果咁一個早餐亦幾好，水果係，等陣我會食嘅。
你出去食真係食腸粉嗰啲。係啊，所以又係食腸粉，但係我哋會去斗門古鎮嗰度嘅，就咁啊嗰度會有啲水果啊嘛，係啦，多寧願加多18， 18就18啦，係都合理嘅。嗰啲50就咩㗎？五就唔計，就為呢個184蚊，呢加埋早餐即係200蚊咯，合理嘅。餐廳都幾闊落嘅，只不過啱好俾條柱遮住咗啫。啲嘢食都新鮮嘅咯。咁啊，就係呢度先講住咁多先，我哋食飽飽，跟住翻酒店上邊坐一坐，最遲10點鐘到就要出發過去舊區嗰度，大概要揸車20分鐘左右啦。係啊，等見。即將轉右。呢度係珠海，你信唔信？哦，小赤坎、大赤坎啊！我哋去嗰度。赤坎鎮啊，係啊，唔係台山赤坎啊。斗門赤坎。連州鎮啊。連州鎮。赤坎。真係完全唔似珠海呢度。印象中嘅珠海係拱北嗰邊。嚟啦，上車啦，嗰啲噶嘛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咁啊而家咧已經係啱啱過咗12點啦。我哋半個鐘頭嘅車程喺酒店慢慢開就嚟到呢度，咁啊食中午飯嘅，冇雞仔餅食嘅喎。哦，呢度喎係食燒鵝同埋燒排骨嘅，嗱斬緊啊，老闆娘，靚啊，燒排骨樣樣都好食。好啊，尤其咧今餐咧食飽飽之後咧，我哋就翻廣州噶啦。咁所以咧食多啲都得噶嘛。係呢一種好老式嘅飯店嚟嘅喎。啊，別有洞天，別有洞天。我都以為呢度唔係嚟嘅，原來呢度下邊就係停車場，已經好多食客噶咯噃。哇，非常之好！我原先咧以為係室內嘅，即係點菜我哋翻到去南海，充其量係嗰啲餐廳，原來咧係半戶外嘅。有室內㗎。有室內，不過嗰度光線唔夠，加之老人家坐咗嗰度，咁啊我哋坐樓上啦。呢個部位咧，呢個位置咧係天棚嚟嘅，嗰邊咧就係停車場啦。咁好多嘢食噶噃，呢度係手提電話點餐，好一斤60蚊一斤，好。黃沙蜆咧原來係斗門特產嚟嘅，點係啦，點多啲都唔怕嘅。蓮藕就再睇下先，蓮藕大30蚊份都可以嘅。但係你有叉燒仲食呢個？啊，再睇下叉燒燒鵝唔要啦，好唔好啊？呢有叉燒拼排骨喎，係嘛？嗱呢度60蚊一份起，係啊，有2味啊嘛。咁你要咩？係啊，叉燒拼半肥瘦擺落去嗰個刪除咗佢就係㗎啦嘛，加碟菜咁啊係咯，或者有啲蓮藕煲啊唔要菜，好。蓮藕。好，咁啊再睇下有咩食。沙蜆、叉燒、蓮藕都係呢幾味嘅，因為始終係農莊，佢唔會話做到成碟成枱菜出嚟嘅。咩雜咁樣？啊，嗰啲鵝雜啊嗰啲咯，係啊。你如果唔要蓮藕，我仍然要蓮藕咯。要蓮藕。鵝肝、白切雞又賣晒啦。唔要白切雞。係啊，蒸鯇魚。我要嗰個黃沙蜆。就唔要蒸魚啦。螺豉蝦40啫。螺豉蝦40啊，要份啦，係啊。唔係你想要螺豉蝦定係要黃沙蜆？一斤40㗎，大啲食啦。係啊，加咗落去先，一斤70。啊，邊度寫住？70，你睇清楚先。半斤40，一斤70。半斤加咗落購物車先。仲有米粉，我哋食白飯啦。咁仲有胡椒豬肚多湯嘅，都多嘢食喎。我先頭仲喺度猛咁講話冇乜菜。都多喎，嗱芥菜啦，見到個廚房好大，尖椒、絲瓜、菜花一應俱全。咁快咧，我哋就已經點好單啦，幾多錢都知道啦。下單並支付係要俾埋錢先得嘅，係。咁啊螺豉蝦我哋就半斤，先頭嗰個蓮藕煲我哋都唔要啦，要叉燒拼排骨就60，再加埋呢個
黃沙蜆夠晒食啦。消費就係呢個數啊，大赤坎肥仔燒味海鮮餐廳156蚊，咁啊一定係會有打包嘅。呢度咧除咗即係味道好就固之然啦，味道唔好邊個嚟食啊？有2個旅遊景點咧係好受歡迎，第一個咧就係嗰個斗門舊街。嗰啲歷史咧喺幅牆已經寫晒，等陣再帶大家去。第二個咧就係嗰個叫做海泉灣浸溫泉，係咪海泉灣？係啊，就係我哋等陣去嘅斗門舊街。第二個咧唔係海泉灣，係御溫泉。咁咧喺呢度揸車去御溫泉咧就10多分鐘嘅啫，就好快嘅溫泉。咁啊，仲有一個旅遊景點就係金台寺。咁啊，御溫泉幾錢啊？睇下先。先頭我仲同老婆講笑，即係唔會嘅，其實係啊，就如果唔係趕住翻廣州咧，我哋喺度住1晚啦。咁啊，如果係見到咧，我就唔會住咯。1116，1116。係啊，去浸溫泉啦，去唐山。咁如果係買飛又點咧？等我查下，198蚊係1個成人嘅票。咁其實如果2個人都400蚊喎，又唔好話平喎嚇，住埋房間俾多600蚊啫喎，咁都貴啊嚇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呢個叉燒拼燒排骨亦都到咗啦，半肥瘦。而且佢嗰啲燒排骨係軟骨嗰部分啊，唔會話成嚿大骨喺齊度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啱先我哋喺樓下已經見得到阿老闆娘喺度斬緊㗎啦。咁同埋咧，白飯任裝，我去裝白飯先。去裝白飯嘅時候咧，黃沙蜆又到埋啦。咁佢呢個咧，因為係有湯水浸住嘅，咁就唔怕啦嚇。呢個梗係食叉燒先啦。呢個咧一碟幾錢啊？60蚊咋？60蚊雙拼啊，仲要係冇得彈啊！揸車嚟都抵啦，抵。真係冇得彈。我啊先試叉燒先，啲肥嘅半肥瘦程度。腍㗎嗰啲。係咩？嗰啲肥啊。腍㗎。首先咧，佢肉就唔會死死實實嘅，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，佢應該用麥芽糖，因為寫身已經好甜口嘅。咁再嚟咧，佢燒咧係唔係好平均嗰啲窿埋一樣色嘅？佢係有啲窿，有啲唔窿，似啲咩？過去官也街大三巴門口買嗰啲燒牛肝嗰種味道。你係真係都值得開車過嚟㗎。值得。如果喺拱北過嚟都值得。見到有幾部我本車。我哋喺路上見到有好多澳門車牌嘅車。即係而家港車、澳車北上啊嘛，幾方便㗎。咁嘅喎，你話遠唔遠咧？咪正常啦嚇。唔行高速1個鐘，行高速12蚊，48分鐘，其實都合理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羅氏蝦嚟咗，比我想象中大隻喎，比我想象中大隻。我哋冇要蓮藕，要試下羅氏蝦。話晒都海鮮，但係斗門點唔食海鮮咧？如果喺南沙我就唔叫呢個嘅，就叫蓮藕嘅。咁啊試下呢個。應該燒我都唔差。接落嚟試下呢個燒排骨，係咪啊？嗰啲窿邊嚇，睇住阿老闆娘喺下邊斬喎，咬咗一啖都俾大家睇下。同樣都係嗰啲麥芽糖嗰啲喺上邊咧，佢又唔會話好硬嘅喎，又唔會話好窿好肥喎，抵啊！揸車揸咁耐嚟，我哋揸車咧係行嗰啲好窄嗰角度咧，開到20-30公里嗰啲咁樣過嚟嘅，咁啊應該繼續食嘅。呢嚿應該硬身啲嘅，都唔會。我想夾嚿燶啲嘅，呢嚿燶啲嘅。喺樓下我哋已經見到有好多木柴啊擺喺度嘅，咁佢係用荔枝柴燒係咪？係啊。真係超好食啊！好食，脆卜卜呢啲位，好似去炸嘅咁嘅。骨都好正。係啊，一咬落去嗰啲肥豬肉咧，好似化嘅咁嘅，唔覺肥啊。係，有啲如果燶嘅仲會脆邊添，呢個叉燒燒排骨一樣咁好食。叉燒靚。叉燒就不多啦，真不多。嚟到而家咧已經係過咗12點啊，12點半㗎啦。咁客人咧越嚟越多喎。係啊，今日仲要係一個星期4嘅。因為可能附近有嗰啲斗門舊街吧，咁啊所以多啲遊客啦。呢個真係令人欲罷不能啊！係咧，夾多嚿肥嘅先得。
哇！呢嚿一夾出嚟咁大嚿喎，專門嚟一檔嘅呢種。值得，真係好值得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始終而家係冬天，呢啲味咧嗰種咁嘅再擺耐啲咧，風味咧就慢慢流失㗎。咁啊，攞翻屋企整個都仲好食嘅嚇。即係佢唔係市場嗰啲質素。呢個所以要急急食。因為斗門近海咧好多特產嘅，食埋呢個先同大家慢慢講。但係呢嚿肥啲啊，近海咧就好多特產嘅。咁啊，其中咧就係呢個啦，黃沙蜆啊。咁而家都唔算話最靚嘅時候啊，但係都幾肥啊，係睇上去都幾肥。撈下佢係咪？好，撈下啲汁，令到嗰啲蒜蓉啊、蜆嗰啲汁入去。都幾多斤啊？唔知啊，都係例牌上㗎啦，係嘛？斤嚟喎，佢呢度唔止一斤喎。呢度唔止一斤，唔知啊。大概係啊，阿師傅話。成個盤幾多？嗱，再俾個角度大家睇下，其實都算肥啊。咁啊，再過到4月底5月初應該會係最靚嘅時候咯。呢度咧即係除咗黃沙蜆以外咧，南尾白對蝦啦，同埋蓮藕咧，都係佢哋嘅特產嚟嘅。佢咧就黃沙蜆啦，落啲蒜蓉，落啲粉絲，咁啊好食啦！哇，今晚仲有得食啊！盡量食晒呢啲蜆佢。啱先咧，我哋喺路上啊，仲見到好多禾田啊，咁啊禾蟲咧都係斗門呢度嘅特產嚟。我記得以前我堂哥咧好中意翻嚟珠海同埋過去，我堂哥係香港人嚟㗎，咁啊過去食禾蟲嘅，我記得係點滿啲湯汁一定要，因為少少蒜蓉味係幾好喎。食到啲咩卜卜貝嗰啲啊嚇，咁啊自己慢慢夾，又或者係成碗畢落個碗度咁樣嚟食咯。接落嚟試埋個蝦啦，嗱我揀隻細啲嘅，我最中意食呢啲蝦，新唔新鮮啊？上嚟嘅時候就見到有一缸蝦喺度咯，都可以啊。呢個海鮮餐廳。係呢個海鮮餐廳。咁如果去到11月到嚟再嚟係值得嚟，因為天氣又凍，開始可以浸溫泉，同埋11月份嗰啲海鮮咧又係好到不得了。而家就因為咁嘅。即係其實呢啲應該都係自養嘅，但係咧從今日開始咧就休漁期啦嚇，都幾好，但係唔係最靚嘅時候咯，都新鮮嘅。話說咧，斗門呢度係比較有趣嘅。斗門咧喺宋朝嘅時候啊，就已經開始人住嘅。咁啊咧，佢係經過好多唔同嘅市嚟管轄㗎。睇下先講啊嚇，睇下呢隻新唔新鮮？據說宋朝呢度咧就係歸香山縣管，香山當時香山就係即係中山啦。咁啊去到明朝嘅時候咧，咁啊又歸新會管㗎啦。新會即係開平嗰邊啦。其實嗰陣新會都未算屬於江門嘅，即係五邑啦嚇。咁同埋咧去到清朝嘅時候咧，搞笑啦，呢度咧又翻去中山俾中山管嘅。咁啊民國建立啊，一路以嚟。到1985年咧，竟然係歸咗佛山管嘅，係啊，85年之後，好似一個平頭咁。係，因為講明咧，佢就喺呢幾個地方中間咯，你唔會諗得到佢會俾廣州管噶嘛，佢冇啲拉埋嘅，個元氣就係咁咯。所以喺呢度嘅人咧，係主要係講咩話咧？係講五邑話嘅，係啊。咁啊有啲講客家話啦，有啲講疍家話啦咁樣，仲拍嘢添喎，勁喎嚇！睇嚟我哋今日揀咗個好時候，珠海特區咁啊，特區有特區嘅好處嘅，近澳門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發現咧喺路上咧揸車過嚟路上都發現咧，其實都唔係好珠海嘅，即係我哋印象中係好似拱北嗰啲咁樣嚟好熱鬧咁啊！但係其實路上就唔係啦，食呢個啦。我哋係咁嘅。咁同埋咧，斗門咧呢度有一個名人就並不多，但係有一位就係呢個鄺美人啦。細個好中意睇佢唱歌，佢好似有唱歌㗎，有冇唱歌？好似有㗎。梗係有啦。有咩？係嘛？越嚟越多人呢個好食。咁多人。係，梗係揀翻工作日嚟啊！通常我哋出嚟玩咧咁，係星期六日嚟，停車有飯，
但係就會熱鬧啲咯嚇。哦，加5蚊係粉絲，加5蚊就粉絲就會成大盤。咁啊，梗係加5蚊粉絲啦。係。啲粉絲會索咗嗰啲汁㗎。聽咧係老婆揀嘅，佢真係識揀呢啲，佢會慢慢揀啊。我呢啲係心急，唔係我最滿意就真係呢個，呢個係就算嗱而家開始因為佢油脂比較多，開始擎住咗啦，硬住咗啦，都忍唔住食多嚿，食埋呢嚿啦，食埋呢嚿啦，擺落啲飯裏邊，令到佢冇咁硬吧嚇，咁樣脆卜卜嘅喎。但係呢邊啲肉咧，又唔係嗰種死死實實嗰啲嘅，仲係食蝦啦嚇。因為呢啲蝦咧，嗱有蝦春嘅喎。咁啊，其實食到呢度咧，我先記起啊嚇，斗門好似最出名係嗰啲蝦子嚟嘅喎，係嘛？我哋去食嗰啲撈麵咧，廣州啊撈蝦子撈麵咧，我哋寫住斗門蝦子撈麵嘅。少少多唔算多。嗱呢個幾多嘅都香啲啊，係嘛佢香啲啊？唔知啊。食糕嘅就好鬼爽。老婆識食啊！爽。攞蝦嚟點呢啲汁。至於我咧已經食咗，冇計啊！食多隻先，5隻。同埋我已經食到第2碗飯啦嚇，白飯任裝係好嘅。因為我食嘢咧就好慢嘅，慢慢食慢慢食，咁咧就冇咁快飽㗎嘛，就可以食多啲，點啲呢啲蒜蓉汁係嘛？有條粉絲添呢個。而家仲係暖嘅。係，真係鮮好多，香。最好味就底下啲汁，顯嗰啲鮮味。其實最好味係啲粉絲。嗰啲蒜蓉有少少青椒，又唔會話一定要多湯先好食啊。係，跟住有啲湯浸住佢啦嚇。咁啊最好食咧，老婆就話其實係啲粉絲嚇。哇！如果唔怕整污糟咧，咁將嗰啲蝦子撈落去粉絲度好食，冇咧。我啲粉絲係甜嘅，鮮甜，真係幾好，值得咁遠揸車嚟一次。哎呦！不過始終最好都係嗰個叉燒啊，叉燒同燒排骨，尤其係叉燒。仲有你一定要揀半肥瘦嘅，你唔好揀全。唔好揀全瘦。全瘦唔好食嘅。係啦。嗱，我哋食飽咗之後咧，再附近行行，跟住去舊街嗰邊啊，咁啊睇下風景，睇下嗰啲以前斗門舊街係點嘅，等陣。要擺嘅。佢唔係叫省線嘅啲代言呢嘛。佢天狗會用代言啊嘛。香港人擺耐啲。先至再嚟可以攞嚟燒。怪唔得咁好食啊！好食。開幾耐啊？我都做咗40年。我又話門口都40年㗎啦。係啊，喺呢個位置40年。好食。老闆仲時間長，好啊。好，唔該晒。擺講嗰啲荔枝木就擺喺度啦，係咪？要擺過先得，就係啦，就唔係話一斬落嚟就用得。應該我估裏邊有水分啦，或者風味唔同啦，我估㗎咋嚇。嗱，呢啲就擺晒喺度。埋啱先大家都聽到啊嚇，企喺我隔離嗰個街坊同埋斬叉燒嗰個阿姨咧，其實佢哋都係啲四邑口音嚟嘅，唔知大家聽唔聽得出？我就聽得出，但係我真係聽唔到佢哋講咩咯。大概估到係咩啦嚇？咁接落嚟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揸車過去古街嗰度啦，因為咧今日係會有陣雨啊，而家微微有少少雨咯，去到再講。大概揸15分鐘車程就去到呢個叫古街停車場嘅位置啦。8公里，台子啊嘛，又係另外一個景點，不過唔知去唔去啦，我哋。唔去。我隔離就係嗰個黃楊山森林公園。準備出發。注意，70米後轉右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喺省道國道上邊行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沿路見到有咩賣就賣咩。咁呢邊咧，其實佢哋係收緊一啲瓜果嘅。咁啊，啱先我哋見到嘅係
芹菜啊。咁啊，而家我哋落車咧就想買咩咧？就想買一啲，我想買支甘蔗汁飲，老婆咧就買碌蔗。對面咧就呢邊就油菜花咁嘅喎。呢個阿靚姐攞緊啲咩出嚟咧？我都睇唔到。蔗幾錢一碌啊？我要蔗汁。佢要蔗汁啊？係啊。你要蔗，我要蔗汁。不如要條細算。要條細，幾錢一支啊？一條12。哦，青皮蔗。哦，真係嘅喎，後邊就全部都係蔗田啦。叔叔就喺度斬蔗，阿姨喺度賣蔗，賣隻蔗汁咁樣咯，幾開心嘅，同埋啲水都幾乾淨嚇。就省道啦，咁啊我哋開車咧有時候唔中意行咁多高速嘅，一來一架車仔細啊，行高速即係好蝕底啊；二來咧行國道嘅好處咧就係慳電得嚟咧，有好多呢啲新奇的事物去發掘咯。喺呢啲路邊咧就一定係要小心啲車咯，如果唔係咧即係佢哋開得好快好啲啊！對面有叔叔又攞啲呢個應該係枸杞頭啊，唔係。芥菜頭啊，係咪咧？我哋買菜買到嚟呢度啦，係嘛？有番茄嘛，好靚嘅啲番茄啊！番茄啊？芹菜咧，不如買啲。芹菜2蚊啊！嚇？芹菜2蚊啊！2蚊。就哦。喺度對面嗰度。係啊，啱先經過見到好靚。傾下啦。係啦。嗰咪好番茄咪？番茄啊？哦，嗰邊有番茄賣。至於個老婆咧，就俾前邊呢個阿姨兜售咗過去啦。佢阿姨真係講佢4邑話㗎，我聽得出，我老婆一句都聽唔到。賣番茄呢度喺度揀緊啦，唔好行出去外邊。阿姨稱番茄。吸人嘅啲。係啊，淋冷水嘅。哦，自己喺後邊種。哦。個棚種就喺有緊你。係啦，就喺後邊種。哦，我見到個棚啦。我話幾好啊！呢啲自己種下地咁樣種下蔗。出去自駕遊咧，我哋都會去買菜嘅嚇。今次咧我以為買唔成啦嚇，不過諗唔到咧都買得到喎。咁我哋而家又翻嚟攞翻啲蔗啊、芹菜啦，同埋我支蔗買嘢就係咁啊，要睇住一冇車就即刻過嚟。嗱，我哋架車係停翻喺呢度，過癮啊！哇，好大風啊，係咯。同埋可能呢度冇遮冇擋嘅，過到去嗰邊會暖啲嘅。係過到去再講啦嚇。門都吹埋啦。係啊，過10零分鐘嘅車程嚇，又經過御溫泉。不過我哋咧，終於嚟到呢個斗門大馬路。行入去嘅斗門步行街，咁啊去斗門舊街嘅。咧我哋都會見到好多嚟自唔同地方嘅車，甚至乎仲有澳門嘅車添。呢度係一個比較出名嘅旅遊景點啩。但係突然間咧，嗰啲氣温驟降，所以大家見到我哋着成咁都知係有落雨先頭。我哋喺嗰度買蔗嘅時候咧，都已經係咁樣嘅啦。咪就係呢度咯，直行咪就係咯。係啊，我如果去御溫泉嘅話，仲可以喺呢度上車添啊，係嘛？御溫泉專線斗門舊街站，呢度叫舊街，呢度有早餐店喎。早知今朝一早過嚟早餐店啦。呢度啊，其實如果係翻到嚟御溫泉遊玩，咁好似我哋而家咁咧，住喺嗰個酒店嗰度200蚊，再加埋200蚊一位嘅門票，咁啊600蚊都幾好嘅嚇。但係御溫泉咧就真係唔好揀喺佢裏邊住啊，好似有點而貴咯。去台山底啊嚇，係啊。至於呢度就可能未到街裏邊啦，好似冷清啲，仲有狗添。但係喺路上又有啲餐廳嘅喎，好似呢啲咁。不過裏邊咧，如果係當地村民，應該可以揸得到車入嚟嘅。不過我哋外來又唔得，呢邊係賣家私嘅。咁啊開始見到嗰啲舊街啦嚇，就係面前呢堆。哦，原來就係呢度。咁呢度咧話説係有個墟嘅，逢2、逢5、逢8咧，農曆就會有墟嘅。咁啊當時咧因為鴉片戰爭之後咧，咁啊國門就大開啦，清政府。咁當時好多人喺度趁墟，亦都會有啲傳教士嚟到呢度嘅。所以呢個澳門浸信會嘅有2位傳教士咧，就過到嚟呢度傳教啦。一個係加拿大嘅牧師啊，加里衛，同埋廣州石岐天主教教父狄奇光，法國人嚟㗎，嚟到呢度傳教嘅。咁所以會有咁多咁古舊嘅建築物，不足為奇啊嚇！呢個又有齊哈爾燒烤啊！同埋咧3點半咖啡館啊，
但係裏邊客人不多，咁啊係啊，或者因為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啊，冇乜客人都好正常嘅，可能會去到節假日熱鬧啲，唔出奇嘅。就係呢度啦，嗱，即係嗰啲騎樓街以前都係咁，我哋去過幾個地方，有個廣州啦，上下九其實都係咁樣格局彎彎曲曲㗎嚇，新會啊、開平啊、台山啊、石龍啊嗰啲騎樓街都係咁，咁我睇得出唔係重新就做出嚟嘅，而係翻新過嘅。冇錯，黃楊山附近，雍正11年發展興盛啦。明朝嘉靖年間就變成墟市啊，有餐廳㗎噃嗱。蝦米池先頭我哋揸車經過斗門嘅時候，即係我哋酒店附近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蝦米池嗱，呢度蝦多咧，咩都係食蝦嘅。呢度整翻幾檔乜嘢？澳門美食啊，可能難啲喎，咁嘅人流量。咁啊，究竟係人流呢度嘅遊客多帶起個餐廳，定係個餐廳帶起呢個呢個景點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係，其實我哋最初咧係為咗呢度而去揾啱先嗰個餐廳嘅。咁啊，相反地咧，我諗睇到呢度大家都感覺到先頭嗰個餐廳好過呢度好多。咩話？即係調轉咗。係啊，先揾咗餐廳。先揾餐廳，再揾呢度，佢糾正咗我啦。咁啊係。咁啊，好明顯啦，即係先頭嗰度精彩過呢度好多倍啊！至少都唔會千篇一律嘅，越行越多嘢睇咯。非遺傳承呢個鴨雜包應該都係當地比較有特色㗎啦嚇。何叔公鴨雜包，光緒年間㗎，或者咧早1、2年啊，疫情嗰陣啊，好興呢一種咧竹筒嘅奶茶，呢度都會有得賣嘅。原汁原味啊！我仲有你話椰汁原汁原味添。係喎，後邊就係嗰啲村屋，呢度就騎樓街、光緒年間喎。咁通常咧喺騎樓街咧呢啲位置啊，呢啲轉彎角咧都係大戶人家嚟嘅，又或者係啲大嘅商號嚟嘅。對面咧就欣賞呢個商號啦，大眾茶樓。咁但係其實下邊咧係一個食奶茶、粥粉麵、小食糖水嘅地方咯。呢邊咧就翻過去係。嗰啲村屋啊，喺呢邊咧係會有一個叫大安堂舊址同埋清代嘅祠堂嘅，不如過去睇埋佢啦。呢邊啊喂！8號麵館喎，咁再行前少少，我見到有啲餐廳啦，咁啊同埋越嚟越近我先頭所講嗰個大安堂舊址啊。喂，呢度叫協昌金山莊舊址，就喺呢度啦，喺上邊叫斗門綠華永同興，咁應該以前係賣酒嘅，嗰度上邊又寫住，哇個門面幾大幾宏偉。而家咧就冇人開，同埋隔離係變咗賣豆腐花啦。呢邊都有小食嘅鹹魚街8號麵店喎，反而呢個吸引我多啲喎，可惜食到飽嘅。之後咧，老婆就決定食一碗豆腐花，我非常贊成呢個提議，2蚊啊，2蚊啊，2蚊啊！哦，2蚊啊，係自己鋪，怪唔得豆腐花，哇，好濃，2蚊喎。老婆話聞到好濃豆味，凍冰冰飲呢個好啊！等我除翻隻帽先。呢度附近都好多小食嘅，對面又有，都幾熱鬧。係啊，佢可能門面太深啊，唔知啊。宣傳未到啊！係宣傳未到。因為呢條街都唔係好多人知啊。係好香豆味。之後咧，仲有一睇相㗎喎。咁啊，對面亦都係食豆腐花，又有點心食嘅。先頭嗰餐太精彩，真係好濃豆味。
凍凍地幾好啊！食碗豆腐花。我哋繼續行啦嚇，又食咗。咁啊呢邊嗰啲騎樓咧翻新得靚啲喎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唔應該整到咁靚啊，冇咗嗰種舊嘅味道，即係似咧係新整嘅咯。呢邊呢啲咁嘅石米牆咧仲有味道喎，係咪？呢個叫珠海斗門舊街啊，有啲木門啊咁先得噶嘛。呢邊呢啲咁啊就係我先頭所講啊，爛溶溶，唔好個外牆整到咁靚，嗰啲咧就有味道噶啦，係咪？件，我喺東莞見過38蚊斤，38蚊一斤，手工做喎，好。度捲緊一個蛋卷，哦。反而我對呢個好感興趣。4次先捲得。4次啊！純手工蛋卷嗰啲啊，真係。通常咧最尾一集咧，即係我哋外出旅行咧，最尾嗰集咧都會買好多嘢食嘅，係咪都買啲啦咁嘅？呢個就係啦，呢個雞仔餅係啱啱出爐28蚊一斤，呢度係半斤15蚊6，現場有工場製作㗎啦，正㗎嚇！傳統雞仔餅，不過我唔係好中意食雞仔餅，喺度試食緊，味道如何？新鮮香，等我吸翻埋佢先。通常我哋外出旅行都係咁嘅。第一喺澳門買嗰啲嘢，因為只有澳門先有，所以先買咁多。你話拎到我哋，坐巴士嗰陣又跌落地下，又成咁樣樣，又拎住支水，咁啊還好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總結嘅經驗咧，其實澳門都仲可以嘅，但係去其他地方咧唔揸車都幾頭痕。到時係啊，澳門使嘛，即係行啊都行得到嘅，大概方位認到嗰啲發財巴啊、發財樹啊喺邊咁就得㗎啦嘛，係咪？嚟到珠海咁又點行咧？如果喺御溫泉行過嚟，好近嘅啦，30分鐘。澳門條街度咧一路行都仲有，一路有嘢睇，有啲得意嘢睇。但係如果翻到嚟就係講行去御溫泉啫，路上似乎冇乜嘢睇嘅。嗱，你就算啱先我哋食飯到呢度，你都要開車就係咁啊。係啊，都係要開車。你澳門可能一個區咁大喎。因為我哋今次出行之前咧，3日前咧，我哋都講過，其實今次係一個預演嚟嘅。究竟我哋如果出去外國，去馬來西亞、去泰國，其實成唔成行到咧？因為而家免簽啦、拉篋啦，係啊。唔係我哋要知道係唔想拉篋得唔得啫？冇可能，應該唔得啦。冇可能咁重你點攞？我唔會攞。太多嘢，你稍微多支水你都唔想。多支水都唔想拎，啱嘅。但就係終於得啦。係啊，好似幾好咁喎，脆卜卜咁喎，哇！老婆想買嘅原因就係喺度一嚿一嚿咁樣喺度調嗰啲手工蛋卷啊，嗰度啊材料唔值錢啊，人工先值錢。點解老婆想買？師傅係西餐廚師嚟嘅，材料咧就冇辦法保證好與唔好唔知嚇，但係咧。佢啲心機咧就特別好嘅，佢寧願要客等唔買，佢都要慢慢做嘅咯，係喎，好好食啊！真係喎，佢好軟好軟啊裏邊，又軟蛋又香，10蚊雞。因為咧有時啲僆仔做好鬼難食啊，有啲僆仔又做雞蛋仔嗰啲，幾好呢個真係。人哋呢個係西廚廚師啊，好鬼低調啊，喺後面嗰度，跟住咧係咩嶺南廚師唔知咩嘢金獎，我知道嘅自然嘅獎肯定得。睇嚟今次我哋對所有嘅食物都好滿意啊！至於呢個睇相嘅仲喺度睇緊啦，好專注。好食啊！外脆內軟啊！
我哋行緊呢條步行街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好滿意，但係好免費咁，有咩滿唔滿意，有咩唔滿意得㗎？但係個小問題咧就係、我哋企喺呢度，大家都睇見啦，車出車入咁樣樣咧。我哋步行街嘅奧義咧就係、你喺條街度一路行一路食一路睇啊嘛，車出車入，有人唔喺後邊係嘟嘟嘟咁樣，呢個係幾苦惱㗎啊嗱！又一步啦，係咪？你知我一切都好啊，免費喎，唔使錢喎，你想點得㗎？食飽飯過嚟呢度行下咁樣樣係嘛？咁好啦，嗱，今集影片咧，係呢個系列咧，我哋嚟珠海、澳門咧就嘅系列咧已經結束啦。咁啊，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廣州，下一集咧又係翻廣州嗰啲去市場買餸啊，幫觀眾揾我啊嗰啲片嚟啊，唞一唞先。咁然之後係啦，有機會我哋會再嚟嘅。不過澳門嘅話咧，就最快都要等60日，咁啊可能到夏天嘅時候同個女再嚟過啦，係嘛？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因為天氣凍啊，要揸車慢慢揸。拜拜。